呢個角度差唔多啦，影乜都得啦，呢個角度，呢個角度啱啊，6.9出門口，而家要去上筆架山，好，等陣帽戴嗰頂好喎，呢個兩尾戴嗰頂都唔好喎，戴嗰頂，戴翻自己頂帽。戴翻平時戴嗰頂帽，戴翻平時戴嗰頂帽啊！收起呢支，收起呢支嘢，佢阻撚住晒。好，出門口，使唔使帶包廁紙啊？唔使咩？我試唔帶廁紙。戰車，好熱啊！今日，呢度冇開窗焗咧，準備咗多嚿電啊，2嚿電，30 AH 啊加埋，諗住今日係玩70-80公里啦，我估得唔得咧？唔得咪叫滴滴車返嚟咯。呢個就係我啦，呢個就係我架車啦，呢嚿就係後備電，嗰個係換咗嘅新電機，1000火啊，成個冷氣機咁勁啊，1000火嘅電機啊，哇，勁啊，總之係勁啦，未試過咁玩啊，又未試過第一次咁樣拍片，希望好睇啦，唔知個角度會唔會高得滯咧？高炒咗少少應該，一陣坐揸車咁樣得少少就啱嘅嚇，高炒少少。到啦，1樓地下。哇！開車啊！撻車，定撻咗啦。
較好過倒後鏡，有個倒後鏡好過冇啦，叫做嚇。撳個2波先，出到先至撳5波。哇！飛雀，整個5波，出馬路啊！一嚟就出馬路啊！喂，行翻條慢線，哇！卜卜聲啊，應該啲風聲啊，卜卜聲。27，而家時速啱啱叫27。我都快過我啊！我唔係好快嘅咋，開唔快㗎嚇。要快我可以開得快嘅，但係我唔開得快，我而家唔開快嚇。好早啊，6點幾7點鐘啊，冇車啊，朝頭早啊，又靚喎個天，藍天冇雲啊，收油等佢自己上到去燈口啊！哇！呢個細路好開心喎！
買都冇用㗎，咁多燈位都要等燈位啊！可以上落去啊！呢度收咗油啊，等佢上，慢慢上。落車啊！俾翻少少油啦，行快少少，好慢。而家行緊36啊，行緊時速36。都算快嘅，時速36，一計可以去到49度啦。平路啊嚇，上山都唔得，上山啊10零啊，10零20啊，如果上車。今朝天氣好涼啊，好舒服啊！早起的鳥兒有蟲吃啊，真係啊！好，前面轉右。入去呢個叫咩啊？咩北咧？叫江北路啊！哎呀，睇唔到個頭添。橋北路啊，呢度唔係江北路，橋北路。係北江大橋嘅北面啊，橋北路。咁前面我哋嗰個飛來橋啊，飛來湖嗰條橋咧，我哋唔係喎，我哋唔過飛來橋喎，我哋呢度前面轉右啊，喺飛來湖之前轉右，飛來湖公園之前我哋轉右。過都得嘅，但係尋日行開，之前行開係唔過嘅，咪繼續唔過咯。以前睇片咧，見到人哋自己同自己講嘢，而家輪到自己同自己講嘢。巴士，使唔使唔急啊，巴士佬？跟翻慢啲啊！跟隊就算啦。喺前面呢啲燈轉右啊！我要係啦，過燈位，我喺呢度轉右。咁咧右轉咧係唔使睇燈嘅。好啦，左邊就係飛來湖公園嚟嘅，好正，好舒服啊！真係早啲起身真係正。以前成日睇片咧，啲人淨係拍片就唔講嘢，我真係好唔中意睇嗰啲片嘅。有啲人一路介紹下好啊，去到邊度做緊咩事，發生緊咩事可能噥噥聲啊，聽啲聲風聲太大啊，唔知啊。第一次拍。
企先至睇下啲風聲會唔會遮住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！斑馬線開翻慢啲，可能有人過斑馬線嘅嘛。呢度斑馬線咧就行人優先嘅，都唔係呢度嘅，應該我估周圍都係嘅。行人優先啊！好，前面有架車啦，先至冇咁孤單。咁啊，前面燈口我要轉左嘅，但未到燈口。見到有燈口，我先出翻去快線啊！出㗎啦，要冇車啊，出快線啊！呢度要轉左啊！分享太陽啊！呢度都睇唔到盞燈，而家咩嚟嘅？人行我就行啦，唔理咁多。前面入去有單車徑啊，行入去單車徑好舒服啲，穩陣啲，係咪咧？我記得係有單車徑嘅。咦？好似唔撚行啦，咁樣條路好爛啊！我呢度先係，呢度 OK 啊，屌！啲汽車唔使同你爭路，都係人哋呢度啲人揸啲電動車咧，逆線行駛可以。希望佢睇到我啊，我睇唔到佢噶啦，咪撞撚死佢，撞死我唔緊要啊，唔好撞撚死佢咯，好似覺得行出邊仲安全過行裏邊，出邊冇人夠膽逆線行駛嘅出邊，好撚多呢啲咁樣嘅障礙物，嗱，佢有老母喺右逆線行駛啦，咁喺大架車，都係唔撚滯出翻去啊，出邊穩陣啲嘅，想出都冇得出啦，屌，冇路口出啦，咁咪有。行晒咯係有得出啦，係唔出啦，差唔多到啦。跟住佢冇死應該，有撞一撞佢先啦，係咪先？一味跟住佢，佢都揸得好定喎，好少人揸得咁定嘅呢度。個個都飛嘅啲車，哇！呢個草原，右手邊有個草原啊，我出啦，出到跟住呢個路口轉右咧，就叫做咩啊？呢條叫個旅遊大道啊，又唔使睇燈啦，轉右啦，最中意右轉嘅先。喂，睇車旅遊大道。新起㗎，未起完㗎呢條路，未開通㗎。我揸得幾安全，幾頂揸得。好似有啲風。
跟住佢啊！我估係佢會唔會同我一齊要去嗰度咧？啊，好大機會喎！哇！哦，佢唔去，佢唔去啊！咁我自己去咯。會唔會呢個踩單車要去咧？有危就有機啊！呢度好似個窿好似捐到過去嘅，我記得尋日係咯，係咪啊？捐唔捐到啊？捐不到，嗰邊先捐到屌，係忘記啦！哎呀！好，繼續飛。係嘅。忘記啦。要出得啦，唔使上去啦。好，出返條正常嘅路行下先。呢個叫自製行車記錄儀，係 iPhone SE 嘅行車記錄儀啊！哇，正！收油啊！過石品啊要，我哋過咗石品咧轉左嘅，會入去呢個，係咪好似叫田心村啊？田心村係上山㗎，好轉左，哇哈哈哈！哇爛路，呢度有個牌坊啊！睇下影唔影到先，我睇唔到啊！咦，係咯，影到，影到。而家開始上山㗎啦，開始。哦，有車對頭車，小心少冇撚爬頭啊！佢真係想爬頭。好，呢個牌睇唔到寫乜嘢。好。開始轉右，開始上山。正，好舒服。呢啲踩單車幾爽真係。哇！咁早買綠豆沙喎，綠豆沙做早餐啊！好，嚟到呢度斷一斷條片先，唔好一條片太長啊！咦？咩嘢？獎品喎！